大概咧專家係可以話到俾我哋聽，佢如果邊一帶嘅水流係污染咗嘅咧，佢應該會係流向邊一處。咁而流向邊一處咧，就係喺邊度係有一啲海洋生物係會受到影響，會係比較高危啲。咁我哋亦都知道咧，通常究竟邊一啲嘅海產係會去到邊一度佢去售賣。當然有咗呢啲嘅資料之後咧，可以更聚焦係喺嗰啲嘅批次咧。假如佢真係嚟得到香港嘅，我哋亦都會係當然係加強去抽檢。唔一定係日本㗎啦，邊度都係一樣。輻射進入咗食物鏈嘅話，邊一類食物高危一啲呢？好難去估計咧，究竟邊啲係特別高危，或者邊啲係可能係比較安全。咁如果嗰個草或者嗰個田地係污染咗咧，喺個牛裏邊咧本身亦都會積聚，咁而喺佢個牛奶或者佢個牛肉裏邊咧，可能亦都會有呢啲嘅殘餘嘅。咁而我哋要見得到咧，就係話我哋喺每一個嘅範疇，每一個嘅連鎖扣裏邊咧，都要做好我哋嗰個嘅所謂嘅最高警惕。咁呢啲係我哋會做。但係如果你話一啲嘅製成品嘅食物嘅製成品，一個餅乾或者一個紫菜餅，佢裏邊有好多唔同嘅原料，佢有麵粉先做得到啦。佢亦都要有紫菜啦，佢亦都有糖分啦，亦都有鹽分啦。咁所以好多呢啲咧就係話，我哋無論佢乜嘢嘅食物或者食品咧，我哋都會係用同一個好謹慎嘅態度去處理。佢話當局對日本入口食物嘅輻射檢測，無論係表面嘅污染，抑或食物內嘅污染，都會檢得到。